399咁抵，而且係玩足3日2夜，仲要係住靚酒店啊！今集同大家介紹領華旅行社嘅中山番禺純玩3天團，每餐伙食都係10餸1湯咁滯啊！咁每餐你都食到扶牆走，必食中山名物美味園嘅黃金18秒脆肉鯇。除咗有豐富嘅美食，行程仲包括帶大家去超市掃貨。另外旅行景點都好靚啊，全程旅遊巴代步，躺着去旅行。唔講咁多，即刻去片啦！紅紅大團行程嘅第一日，我哋喺朝早8點鐘就要嚟到福田口岸嗰度集合。集合時間就係朝早8點鐘啦，咁大家都要早少少過嚟呢一度點名嘅。嚟到福田口岸嘅2號門，我哋就會見到出面有大量黃色嘅領華旗，咁我哋揾翻相應86號車嘅導遊，點完名之後呢，就可以等上車啦。因為旅遊巴太大架啦，過唔到嚟口岸呢邊啦，咁我哋就要行少少路呢，去隔離福強路嗰邊上車。準時朝早9點鐘呢，旅遊巴就嚟到第2個上車點深圳灣口岸接埋啲團友啦。咁大家都可以揀翻福田口岸定係深圳灣口岸上車。咁好快呢，我哋就坐旅遊巴嚟到前面呢，就見到深中通道啦。咁我哋大概半個鐘呢，就已經可以由深圳去到中山啦。整個車程呢，導遊姐姐都有做景點介紹啦，同埋有派水俾我哋啊。咁我哋呢，就可以休息一下，好快呢，就會去到中山噶啦。大概瞓咗一陣45分鐘呢，咁我哋就好快到咗第一個景點，就係中山嘅西山寺啦。而西山寺就係佛寺，組建於明朝嘉靖年間，而呢一度嘅古建築亦都列入中山市文化保護單位。唔知大家係咪同我一樣都係信佛呢？咁我入到嚟呢，都有拜拜啦，同埋裝翻住香嘅。咁我哋喺呢度門再穿入去呢，就會嚟到大雄寶殿。咁我哋呢，就可以嚟到呢一度再拜拜佛祖。沿途出返嚟呢，我哋都見到有好多善信呢，就係專程過嚟呢一度上香。寺廟裏面呢，亦都有洗手間同埋涼亭俾大家休息。睇完寺廟呢，我哋向前行多幾步就嚟到第2個景點。我哋嚟到今日第2個景點中山市博物館，咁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啦。而博物館呢，就係採用中西合璧嘅庭園建築，咁我哋周圍行下呢，都會覺得博物館呢一度嘅環境非常之靚。沿住博物館一路行，我哋就會嚟到國父孫中山先生嘅展示區，咁呢一度呢，就會展示一系列嘅文物，大家呢，都可以透過參觀博物館了解更多我哋嘅中國歷史。睇咗2個景點呢，咁我哋上翻車之後，好快就嚟到我哋第一餐食飯嘅餐廳祝福閣冬瓜盅。第一餐呢，就係食豬肚雞火鍋。成煲豬肚雞就上晒㗎啦，而當中都係好足料嘅。其他火鍋配料就有餃子、冬瓜、黑木耳、菇菌類、腐竹、米線同埋生菜。另外仲有主食手撕乳鴿煲仔飯。煲仔飯呢都係燒到有飯焦啦，咁佢個底呢嘅飯焦都幾香口嘅。火鍋配料呢，原來頭先講漏咗，仲有呢個肉丸。咁肉丸呢都係 OK 嘅。食飽之後，我哋上翻車啦，之後呢就好快到咗我哋今日第一日入住嘅酒店，就係位於中山嘅陽光商務酒店。酒店嘅整體設計呢都幾有氣派噶。咁我哋就係住8樓嘅，而我哋向下望就係5樓嘅早餐自助餐區。我今晚就係住802號房，先同大家參觀房間。入到房之後呢，採光充足啊，咁同個酒店名一樣呢，真係好陽光嘅。而且呢間酒店房嘅房間空間非常之闊落啊，咁可以見到呢，擺放雙人床之後呢，都仲有好多活動空間。床尾嘅位置呢，就設有電視機，而另一邊近窗嘅位置呢，就擺放咗書台。而且整個房間採用大地式嘅設計，所以俾人一種好溫暖嘅感覺。房間窗外嘅景色就係咁樣啦，咁都係望城市景。浴室方面呢，都好企理乾淨嘅，唯獨喺提供個人護理用品方面就比較少啦。例如喺淋浴間嘅牆身呢，咁只有1款2合1嘅洗頭水加沐浴露嘅一個清潔劑啦。咁大家呢，如果有需要嘅話，可以去附近嘅超市嗰度再買嘅。咁呢邊呢，就係洗手盆嘅位置，咁洗手盆嘅位置呢，都係好企理乾淨啦，望落都好舒適噶。喺房間休息咗大概2個鐘呢，咁依家呢，就差唔多去到下午5點鐘嘅鐘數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去翻地下集合呢，出去食晚飯。好快呢，旅遊巴就帶我哋嚟到新福宴海鮮酒樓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我哋今晚食晚飯嘅地方啊。首先呢，就有一大煲芥菜湯，咁喺宣傳單張度寫呢，晚餐就係豪氣沖天燒雞宴。咁呢隻呢，就係招牌燒雞，呢一餐呢，非常之豐富啊，係有10餸1湯嘅。咁呢度呢，就有梅菜扣肉，另一款呢，就係椒鹽炸魚。
再嚟呢個呢，就係青椒炒鰻魚、椒鹽基圍蝦。呢邊呢仲有娃娃菜同埋白飯嘅，然後呢仲有一條蒸魚、粉絲蒸生蠔。食飽飽之後呢，門口亦都有啲乾貨賣啊，咁可以見到呢，有啲花茶啦，亦都有啲湯料嘅，有啲團友呢都喺度買嘢啊。食完飯上返旅遊車呢，咁我哋好快就嚟到下一個景點啦。咁大概10到15分鐘車程就到噶啦。落車行10分鐘左右呢，就到咗孫文西路步行街。而位於中山嘅孫文西路步行街呢，就係夾雜住舊式嘅騎樓、拱形嘅圓門同埋雕花，咁處處都可以見到中西合璧嘅建築特色。雖然話係老建築啊，但係其實咧已經翻新咗噶啦，而且曾經嘅舊鋪頭都已經換成年輕人中意嘅時尚商鋪，所以喺呢一度漫步咧，你都會覺得咧好似有新舊融合嘅感覺。嚟到步行街嘅中段呢，我哋就會見到呢一個中山公園嘅大樓梯，咁呢度呢，亦都係一個打卡嘅好地方啊！出返嚟呢，就會嚟到石岐河，咁石岐河嘅夜景呢，都好靚啊！食完晚飯喺呢度行呢，都幾舒服啊！而喺河邊呢，就有奇叔中山文創手信店，咁呢度呢，都可以買手信。嚟返步行街嘅入口對面呢，咁呢度呢，就有個商場，個商場叫做興中廣場。咁呢個商場同頭先個步行街都好近啦，入到嚟呢係有洗手間嘅，而且呢個商場嘅另一座呢，係設有超會買嘅超市啊。咁我哋依家呢，就入去超市嗰度睇下啦。咁頭先都有提到呢，我哋今晚瞓嗰間酒店呢，只係提供2合1嘅洗頭水同沐浴露啦。如果想買翻呢正常嘅沐浴露、洗頭水同埋護髮素嘅話呢，咁都可以喺呢個超市度買啊。而呢個商場出面呢，都有啲好靚嘅打卡位啦，例如呢度廣場中間嘅打卡位都好靚啊。河邊嘅位置夜景特別靚啊，而且呢一度附近呢，仲有好多外擺餐廳，咁坐喺戶外嘅地方呢，仲可以欣賞到呢度咁靚嘅夜景。抬高頭望上上面嘅鐘樓呢，都有幾分似外國嘅街景噶。搭翻車去翻酒店呢，咁其實酒店隔籬呢，都有一個商場，就係叫做天悅城。而呢個商場呢，其實都好大噶，咁裏面呢，都有我哋熟悉嘅餐廳啦，例如呢度呢，就已經有大家樂同埋有麥當勞，而入到去呢，就有一間大潤發超級市場，而大潤發面積大到呢，其實都可以媲美倉全式超市噶。咁喺呢度行街呢，其實就所有生活貨品都一應俱全，除咗有家品家電之外呢，咁下面呢，仲有一層啊，而下面嗰層呢，就係水果啦，同埋呢海產區。咁海產呢，我哋就唔睇啦。咁我哋繼續行呢，呢度仲有熟食區啊。咁如果想買宵夜嘅話呢，咁呢度呢都可以呢買到宵夜嘅。咁第一日行程就喺呢度完啦。咁我哋呢就返酒店房休息噶啦。瞓醒覺就到第二朝啦。咁第二朝呢係有酒店自助餐食嘅，所以大家呢都記得早啲起身落去食嘢啦。咁朝早一起身呢，已經見到下面餐廳呢人山人海啊，所以呢我都唔執輸，快啲落去食早餐啦。落到嚟呢，就要自己揾位啦，咁其實啲團友都好好啊，幫我哋霸咗位啊，咁我哋一落到嚟呢，就可以開餐啦。自助餐呢度最多人排隊啊，就係攞煎蛋，咁見到隻蛋都煎到窿邊好脆啊。走到隔離呢一度呢，就係一個煮麵嘅區域啦，咁呢度呢，包括有咩食呢？就係有餃子雲吞同埋有粉麵啊，咁隔離呢度仲可以北菜譜嘅。咁走到隔離呢度呢，仲有啲辣豆瓣醬。嚟到呢邊呢，就有豆漿螺啊。咁呢邊呢，就係咖啡機，熱豆漿好受歡迎啊，隔一陣就俾人斟晒啦。咁其實個咖啡機呢，隔一陣都係俾人斟晒。咁呢一個嘅花茶呢，都已經斟晒啦。再走到嚟呢邊呢，都仲有好多嘢食噶。首先呢度就有白粥啊，咁見到呢都煲得好綿滑嘅，咁朝早食白粥都好啱食嘅。咁隔籬呢一度呢仲有其他嘅粥，呢個呢就係粟米粥啊。咁我哋再行呢度仲有啲蒸嘅包，包括有香芋包、奶黃包同埋有饅頭。呢邊呢就有蒸嘅番薯，而隔籬呢就有炒河粉啊。咁再嚟呢邊呢都係蒸番薯同埋蒸粟米，
呢邊都係蒸番薯，咁同埋呢有娃娃菜，再嚟呢都係蒸番薯同埋蒸粟米。嚟到呢邊就係肉啊，見到呢有好多煙肉，同埋有好多德國腸。呢邊呢就係娃娃菜，同埋有椰菜花。咁早餐呢都係好多人啦，大家呢都可以把握時間早啲落嚟食啦。食飽飽之後呢，我哋上返酒店房執拾晒啲行李呢，連埋行李呢一齊上旅遊巴。咁我哋就開始今日嘅行程啦。咁下一個景點呢，就係嚟到美味園啦。中山美味園嘅脆肉鯇好出名啦，咁相信大家都聽過啦。咁我哋呢，就係嚟美味園呢度呢，享用我哋嘅午餐啊。呢度就話呢，脆肉鯇就係只需68秒就可以食噶啦。嚟到晏晝呢一餐呢，非常之豐富啊。咁當然就係打邊爐食脆肉鯇就係我哋嘅主菜啦。除此之外呢，其實仲有好多餸菜啊。咁逐樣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咁呢度呢，就有一個墨魚滑炒四季豆，當中仲有黑木耳同埋粟米。前菜方面呢，仲有肉鬆蛋卷，而呢個肉鬆蛋卷呢，亦都係美味園必買嘅手信推介。火鍋配料方面呢，就有生菜同埋有公仔麵。另一道主菜呢，呢度仲有燒鵝食啊，而且份量都好多啊！好多團友都話呢一餐有燒鵝呢，簡直就係回本啊！咁呢度伙食呢，超好啊！再嚟呢，就有炸魚骨。呢一道菜我好中意嘅就係豉椒蒸脆肉鯇，咁食落呢，又係好爽口，好好味啊！咁個火鍋呢，就係有肉丸啦，咁真係好快熟嘅。咁呢個肉丸都好好味啊！主菜就係呢3碟脆肉鯇啊，咁每一張台呢係有3大碟啊，所以呢份量好多啦，大家都唔使驚話唔夠食啊。咁記得呢，就係68秒就食得啦。唔夠食嘅話呢，最尾仲有個炒飯啊，所以係超級多嘢食啊。呢個炒墨魚滑呢，又係好爽口，好好味啦。美味園嘅山水豆腐呢，超滑啊，咁就咁攞嚟打邊爐嘅話呢，都已經係好好味噶啦。咁而且最尾呢，仲可以買一碗美味園嘅豆腐花啦，咁一碗呢，就係8蚊嘅，超好味嘅呢個豆腐花。食飽飽之後呢，出返嚟呢，咁呢度仲有手信街啊。首先呢度呢，就係賣話梅嘅，仲有八仙果、陳皮等等，咁全部都係口立濕。再過到嚟隔籬呢度呢，都仲有其他特產，咁佢呢就係賣枇杷膏、四物膏、石斛膏。隔籬呢一檔呢，就係賣菠蘿同埋甜梅菜。我哋出返嚟呢度呢，都見到有好多香港嘅明星呢過嚟呢度打卡嘅，包括有食神蔡瀾啦。呢邊呢就有無綫電視嘅採訪啦，仲有肥媽。食飽飽又買完嘢嘅話呢，咁我哋就可以上返車啦。大概經過1個半車程呢，我哋就嚟到廣州番禺沙灣古鎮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有800多年歷史嘅嶺南文化古鎮。咁我哋沿途行呢，都會見到有好多漢服寫真館啦。咁正正就係呢一度嘅一大特色啊。而寫真館呢，就係提供租借漢服啦，當中亦都包括化妝 set 頭呢。另外亦都可以租用埋攝影嘅服務，方便可以喺古鎮呢一度打卡。不得不提呢，就係嚟到沙灣古鎮呢，都要試呢度好出名嘅水牛奶。咁嚟食水牛奶呢，就要嚟食沙灣奶牛皇后。咁我哋呢，就試咗個雙皮奶加雪糕，另外呢，仲嗌咗個凍嘅紅豆沙。咁首先呢，就試咗個雙皮奶先啦。咁雙皮奶食落呢，都好滑啦，而且呢，係好濃水牛奶味道嘅，超好味啊！再試埋呢個紅豆沙啦。咁呢個紅豆沙又係好足料咧，煲到起晒沙嘅。咁就咁睇呢，都知好味噶啦。咁食落呢，當然就係超好味啦。上返旅遊巴呢，我哋就去到下一個景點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廣州嘅天河城商場。咁呢個商場呢，亦都係萬博中心大型 CBD 商圈。落車嗰陣呢，仲會每人派一支楊枝甘露做下午茶。嚟到天河城商場呢，咁最緊要呢，就係嚟到呢度嘅1樓呢，就有一間7仙嘅超市。咁好多老友記團友呢，都入咗去掃貨啊。咁我哋出返嚟行商場呢，就會見到有卡丁車鋪頭。咁小朋友入去玩呢，都玩得好開心啊。而我就喺呢個天河城商場裏面嘅 Miniso 呢，成功買咗隻水瀨師傅。咁我呢，都同水瀨師傅喺天河城打返張卡啦。行完街之後上返旅遊巴呢，咁我哋就起行去酒店啦。
同大家介紹翻，咁佢呢就係嚟自廣州天河城 Miniso 嘅水瀨師傅。好快呢就嚟到今晚休息嘅酒店上怡酒店。咁我哋喺導遊手中攞到酒店房卡呢，就可以自己上房啦。咁我今晚休息嘅房間呢，就係8538。咁呢一間呢，就係一間精品酒店啊。咁可以見到呢，整體嘅裝修呢，都係比較時尚同埋簡約嘅。而酒店房嘅空間呢，就冇上一間咁大啦。不過呢一度勝在呢，就係夠新淨啊。咁可以見到呢，所有裝修都好新啦，而且房間呢都有個小窗呢，咁採光度都好好嘅。而呢一間房呢，就係設有雙人大床啦，可以做到三邊落床，其餘嘅活動空間都唔算好多啦。而喺床邊呢，就有張小餐台。行返去房間嘅入口位置呢，就會見到呢，浴室係設有3分離嘅設計。咁首先呢，就會見到係換鞋區，然之後就係洗手盆。咁我哋轉身去呢一邊呢，就會見到呢一度就係獨立嘅淋浴間，當中地下呢就係設有防滑石啊，咁大家沖涼嗰陣都唔使驚跣親。而且淋浴間呢就係提供洗頭水、護髮素同埋沐浴露，個人護理用品呢非常之齊全啊。咁隔籬呢就係獨立嘅坐廁空間，採用3分離嘅設計。咁依家呢就留翻水瀨師傅喺房嗰度休息下，咁我哋呢就出去行街啦。酒店房同層呢就係設有健身房嘅，咁見到呢度就有跑步機同埋單車機，另外呢亦都有洗衣機，咁呢度呢亦都提供埋洗衣液嘅。咁成個洗衣房呢都係自助洗衫嘅服務啦，有需要呢就可以過嚟呢一度自己洗衫。咁我哋就去咗酒店附近嘅商場行下，就嚟到呢一度紅楓美食廣場，呢度就有一間超大嘅沃爾瑪超市。而喺廣場嘅中庭呢，亦都係一個戶外嘅美食廣場。咁見到呢度呢，亦都有好多小食。轉身睇另一邊呢，都可以見到廣場嘅中庭呢，非常之闊落啊。咁成個商場嘅面積都係好大噶。當然唔少得呢，就係一定要嚟呢一度嘅沃爾瑪超市行街街啦。再睇呢，呢度就係翠野市集嘅入口。咁入去呢，都有好多小食。同大家簡單睇咗紅楓食街有咩啦，咁我哋呢依家就翻去酒店集合呢，之後再前往去附近嘅一間餐廳度食宵夜。咁其實由酒店行過去呢，大概就係5到6分鐘左右就行到噶啦，所以係好近嘅。雖然今日第2日行程呢就話係冇晚餐啦，咁呢一餐就係叫做宵夜啊，但係宵夜呢其實喺晚上7點鐘就食噶啦，所以與其話呢一餐係宵夜呢，不如直接當佢係晚餐都可以啊。咁雖然宣傳單張就話宵夜係食豬雜粥啦，但當然唔係淨係食粥咁少啦，總共係有8個餸加1個粥啊，所以係超多嘢食噶。首先呢，就有煎鍋貼。咁呢個鍋貼咧都煎得好香脆，之後呢，就係有蔬菜嘅，咁呢個就係小棠菜，再嚟呢一道菜呢，就係雜菌炒魚腐、鮮魷炒荷蘭豆，跟住呢，就有鐵板燒豬腸，咁可以見到你上台嗰陣都係喳喳聲噶。再嚟呢一度呢，就有排骨蒸陳村粉，仲有一條蒸魚，咁多樣餸呢，咁都真係好抵食噶。飽飽之後呢，就返酒店房休息啦。咁好快又到第2朝啦。咁瞓醒覺啦，呢一間酒店呢，同樣都係提供自助早餐啊。咁我哋即刻去食早餐啦。首先呢，就見到有涼拌拍青瓜，之後呢，呢度就有油炸鬼、炸煎堆同埋炸南瓜餅。呢邊呢，仲有蒸番薯同埋烚蛋。再行呢，呢度就有菜心，然後就有炒飯。之後就有炒米粉，再嚟呢，呢度就有小米粥，隔籬就有白粥，而粥下面呢，就係提供有菜譜可以攞嘅。呢邊嘅蒸爐呢，就有蒸粟米、蒸糯米卷，仲有蒸包，不過就唔知有咩餡啦。之後仲有蒸馬拉糕。再嚟呢，呢度就有部咖啡機，跟住呢邊呢就有牛奶同埋有豆漿可以斟嘅，而且隔籬仲有粟米片可以攞，咁就可以加埋牛奶一齊做營養早餐。
咁朝早嘅時段呢，就可以係自由活動嘅時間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亦都可以跟導遊呢過嚟呢一度廣州嘅人氣街市呢一度掃貨嘅。咁我哋依家就入去行下啦。咁當然濕街市嘅環境呢，唔會話係好乾淨，好似超市咁樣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入去行嗰陣呢，都要注意小心地滑啊。咁我哋入到嚟呢，就會見到大部分呢都係海鮮檔啦。咁可以見到呢，就係全部都係一啲鮮活海鮮嚟嘅。咁我哋出到嚟呢，仲見到隔籬有個優衣匯啊，咁就係倉存式嘅衣服服裝。同樣地呢，呢個商場都有一個超級市場，咁我哋入埋去睇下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叫做萬家百貨。首先呢，就見到有零食同埋玩具區域。咁呢邊呢，就係一啲乾貨區，咁就有好多雜糧賣嘅。再嚟到呢邊呢，就係賣鞋同埋兒童服裝區域。呢邊呢，全部都係女裝嘅下身褲，然後鏡頭轉到嚟呢邊呢，就係男裝嘅下身褲。咁早上行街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呢就要返酒店房執拾細軟呢 check out 之後呢，再上旅遊巴啦。好快呢，旅遊巴就同我哋嚟到我哋食午餐嘅餐廳容記，而餐廳嘅大門呢，就係有個蛇嘅打卡位啊，好多老友記呢都中意喺呢度打卡。我哋沿住樓梯而上呢，就會去到我哋食飯嘅位置。睇返行程表呢，午餐呢一餐呢，就係叫古法油鹽泉水鴨宴，所以今餐嘅主菜呢，就係食鴨。咁首先呢，就有個鴨湯，之後就到今餐嘅主菜就係呢一個鴨啦。另外仲有生炒骨、潮汕生菜包。食法好簡單啦，就係呢攞一片生菜，然之後呢就將呢一啲料呢倒落去啊。咁呢啲料呢，當中除咗有蔥之外呢，仲有肉碎。咁見到呢仲有啲臘味噶，咁包起之後食呢係非常之香口啊！金銀蛋浸油麥菜，呢度仲有肉碎蒸豆腐，另外呢仲有個蒸脆肉丸，同埋另外呢有個薑蔥雞啊！咁見到呢一餐都好豐富啊！咁各位團友呢都係食得好開心啦。咁同樣呢都係大魚大肉噶。最尾仲有西瓜，咁食埋西瓜呢就超滿足啦。而喺餐廳嘅2樓呢係有一個小花園嘅，咁見到呢都好靚啊。咁呢個呢就係一個櫻花場景嘅一個小花園。食飽飯之後呢，我哋就坐旅遊巴由廣州番禺呢就翻去東莞。嚟到東莞呢一度呢，我哋就係參觀一個飲食文化博物館。咁呢一個飲食品牌呢，就係叫做鑫源啊。咁相信大家都聽過嘅啦。而鑫源呢，最出名呢就係佢哋嘅臘腸啊。咁佢哋呢個品牌呢，就係以臘腸起家嘅。咁我哋一齊睇下呢度嘅博物館啊！走到嚟呢邊呢，咁呢度呢就有一啲蠟像公仔，咁佢哋就係模擬緊古時嘅人呢整臘腸。咁呢邊嘅公仔人呢，就係喺度模擬緊剁豬肉。呢邊呢就有啲好大個嘅埕啊，咁佢哋呢就係以前嘅人攞嚟整醬油用嘅。睇完博物館呢，我哋落翻地下1樓，咁呢邊呢就有試食區。咁跟住後面呢，就係一個賣手信嘅區域啊。咁我哋呢，再慢慢同大家睇下。首先試食呢一度呢，就係有得試食臘腸、潤腸同埋臘肉啊。咁我食完之後呢，都覺得佢哋嘅味道幾甘香噶。咁如果攞嚟煲飯嘅話都幾正啊。走到隔籬呢，就係拎下午茶，咁每人呢都會有一份嘅。嘢食方面呢，就係每人有1個葡撻啦，另外呢，仲有1片合桃酥。咁呢個葡撻呢都幾好食嘅，中間都好 creamy 啊。嘢飲方面呢，就係有1杯陳皮普洱茶，合桃酥都好好味啊，好鬆化。後面呢度呢，全部都係手信區，而且呢係可以試食噶。呢度呢，就係有香蔥鹹蛋卷，咁見到呢好受歡迎啊，好多人呢都試食。呢邊呢，就有玫瑰鳳凰蛋卷，再行呢，呢度就有小桃酥，咁1盒就係20蚊。再行呢，呢度就有陳皮鹹腩代用茶，咁攞嚟沖茶飲呢，就可以順氣止咳。呢度呢，仲有好出名嘅豉油啦，咁佢就話呢係曬足720日嘅。隔籬仲有麵豉醬、黃豆醬，
咁買完手信之後呢，我哋就上返旅遊巴啦，之後呢，就返深圳呢，呢個旅行團就已經完結㗎啦。咁行程呢，真係相當之豐富啦，咁而且每一餐呢，伙食都係非常之好啊。最後同大家介紹返我哋今次嘅旅行團啦。咁我哋今次嘅旅行團呢，就係由領華旅行社所提供嘅中山番禺純玩3天團。咁全程呢，總共包有9餐，成人嘅價錢就係399，而小童嘅價錢呢，就係339。當中呢，星期5或者星期6先出發嘅話呢，就會每人貴100蚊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呢，就可以同返領華查詢我哋今次嘅旅行團啦。咁今集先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行行大團。